燦士你好，多數嘅觀眾大家好。Hi。其實咧，同白湯嘅寵愛旅程咧，就係2023年開始嘅，咁即係其實都認識咗佢2年有多嘅時間㗎啦。咁當時咧就去咗動物福利機構度諮詢啦，即刻就認定咗白湯啦。咁佢同嗰時一樣啦，都係傻更更啦，到而家都係傻更更咁樣樣啦，好可愛嘅。咁你中意小動物，可能同佢玩下啦。咁但係你去照顧一隻小動物嘅一生，其實係要負好多責任啦。咁其實細個我都會有時候去寵物店睇下唔同嘅寵物啦。咁但係大個咗就即係加上好多而家好多好好嘅一啲嘅宣傳都講，其實有時候我哋可以領養去代替購買嘅。身邊有好多小動物其實都好需要人有一個家，咁所以自己都身體力行啦。即係之前都領養咗 Lucky 同 Lucky 2隻貓貓啦，而家到白湯咯。咁希望大家都會選擇領養而唔係購買。你燦士你去邊啊？咩啊？你都想跟埋去啊？好啦好啦。Hello James。處長你好。你好。狗狗係咁噶啦，見到一啲同類咧，就好想走去親近下玩下嘅嚇，咁所以正常嘅。咁接住落嚟，不如等我完成埋個訪談啦。好啊，咁啊靠你啦。好，我哋抽第一條問題先。決定領養之後咧，有冇遇到啲咩困難？剛剛領養嘅時候咧，就太太咁啱就飛咗翻日本。咁嗰時我就拍緊一套劇啦，都日夜顛倒，咁所以嗰時都幾辛苦。咁尤其是係白湯啱嚟到屋企啦，唔可以放佢周圍走啦。但係即係你決定咗去領養佢啊，同埋決定去養佢嘅時候，其實即係幾辛苦都要去做啦。咁啊，但係都捱得過咁樣樣咯，係啊。白湯嚟到嘅時候有冇啲乜嘢健康問題啊？健康問題其實佢之前喺動物福利機構嘅時候咧，有講過佢有金錢線嘅，同埋可能即係會有啲皮膚可能即係嗰啲毛冇其他狗仔咁好啦，或者同埋松鼠狗方面其實係所有都好敏感嘅，即係頭先講皮膚啊，同埋個長度都係啊，咁所以就自己都會好擔心咯，係啊，同埋點樣小心去照顧佢咯。狗狗嚟到新嘅環境，個健康啦，好緊要啦，同埋狗狗嘅健康咧，其實又會影響到主人健康嘅。咁所以我哋成日都提醒狗狗主人咧，一定要記得狗仔去到5個月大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打預防狂犬病嘅疫苗，打晶片啦，然之後攞牌啦。咁如果真係狗仔有啲乜嘢頭暈身㷫啊，有啲病嘅時候咧，記得第一時間帶佢去睇獸醫，因為狗仔自己本身咧，佢就唔識講嘢，佢話唔到俾你知，咁就要靠主人啦。好，到我抽一個題目先。好啊。呢個係照顧狗狗學到最大嘅一課係乜嘢？咁其實我有養過貓啦，有養過狗啦，而家咁啊，其實覺得佢哋都好似小朋友嘅。即係頭先處長你都講過，其實佢哋唔可以講嘢啊嘛，佢哋係，所以你要更加去留意佢平時嗰啲日常生活啊，或者佢嘅眼神啊，佢嘅發出嘅聲音啊，所有嘢係點解咧？令到我學識即係點樣去觀察，即係未養狗仔之前覺得啊，隻狗仔都會好黐人啊，好中意人抱啊，好似成日要去摸啊，咁但係其實原來白湯唔係喎，白湯係你摸佢會縮啊，你抱佢會掙扎走開啊，咁咪學識，譬如其實點樣同佢有個最舒服嘅相處方式咯。我一同佢講啊，其實你乜都唔使做嘅，你乖乖地，我會照顧你一生嘅，所以你唔需要擔心啲咩咯。James 你都係一個好盡責任嘅主人，真係準備好多嘢，亦都從中喺白湯度學到好多嘢。我又分享下，我就冇養過貓仔，我就有養過人仔，我有2個女嘅。咁我哋領養咗我隻狗仔之後咧，我發現有一樣嘢同去教導人咧，小朋友都類似嘅。因為佢都係家庭一份子啦，我哋希望可以用一個正面嘅方法去鼓勵、去獎賞，令到佢做到我哋希望佢做到嘅嘢。咁其實頭先講完喺屋企嘅嘢咧，其實出街都好緊要嘛，狗仔散步。咁我都學識咗做一個盡責嘅主人，即係出街一定要當然帶狗帶啦，去保護白湯之餘咧，其實都會保護身邊嘅人啦。完全同意啊！主人除咗喺屋企要做盡責任嘅主人咧，出到街都要。好，第3條問題，有冇啲咩時刻
你諗起啊，好在當初揀咗阿白湯，同埋阿白湯嚟到屋企啦，對你嘅生活嘅改變有啲乜嘢呢？最開心咧就係每一日翻到屋企嘅時候咧，佢都第一時間衝出嚟去迎接我，多咗個熱鬧啦，多咗個儀式感啦，同埋令到即係屋企同太太嘅 connection 都會多咗嘅。可唔可以咁講呢？阿白湯其實都融入晒你哋屋企嘅生活㗎啦，係嘛？其實都係啊，由瞓覺到起身到有時候即係得閒出街都會帶埋佢去朋友屋企啊咁樣。咁今日做一個咁有意義嘅一個活動，都可以帶埋佢嚟，其實好開心。其實唔需要用説話㗎嘛，你用一啲行動啊，或同佢散步嘅時候咧，咁你知道有啲狗仔其實唔係話真係好似我哋人咁做 gym 咁樣樣啦。我呢個鐘我要跑50分鐘嘅步咁樣，做10分鐘嘅重力訓練。其實佢哋落到去其實係想 enjoy 佢哋嘅時間，佢哋去 explore 呢個世界，我可以學識咗跟住佢嘅節奏啦，點樣去放鬆，即係活在當下呢樣嘢，其實係佢又教咗我咯。非常好。我相信就算佢聽唔到你講嘢，佢絕對感受到。我記得咧，我領養我隻狗仔嘅時候咧，就係疫情嗰陣時嘅，啲女又好想有隻狗仔，咁卒之就家庭決定咗啦，收養咗佢，收養一隻小動物，就唔係過咗個疫情之後，大家可以出街玩啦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覺得佢個角色已經淡忘咗啦。做一個盡責任嘅主人咧，其實係一個一生一世嘅承諾。我哋係承諾俾一個溫暖嘅家俾我哋嗰隻狗仔嘅。嚟緊1月17至18號，漁農自然護理署會喺數碼港舉行狗狗領養嘉年華。現場咧會有代領養動物、獸醫諮詢、攤位、遊戲體驗同埋手作坊等緊你哋嘅。如果想知道更多寵物領養嘅資訊咧，就一定要嚟參加啦！Let's go 寵愛升級旅程，等埋你一齊出發！